好多謝 Ace Face of Hong Kong 啦，多謝社長啦，同埋多謝即係一眾嘅評審啦。咁係都有少少受寵若驚嘅，因為我自己都好似啱啱小谷所講啦，即係我好多韓國電影我都好中意，同埋有好多韓國嘅演員我都好中意。咁啊，所以即係好多謝 Ace Face of Hong Kong 啦。另外我就要即係好多謝破地獄呢一套電影啦。咁啊，成個團隊啊，所有嘅嘢，即係唔係佢哋可能都冇緣同大家喺呢一度見到面啊。其實係啦，係咁啦。多謝大家。其實我覺得即係盡量喺角色裏邊尋找自我覺得係咁樣咯。咁當然你都要即係。最大嘅工作嘅嗰個過程就係你點樣喺呢個過程裏邊，你亦都可以同其他部門啊，或者你嘅對手啊有一個好嘅溝通，有一個好嘅互動。咁我覺得呢一個 base 如果你做得好嘅話，其實你對於你自己去演繹你自己嘅角色一定會事半功倍咯。